呢個十大補品咧，首先係用咗易經嘅天地人嘅三才，心態就決定境界。從易經嘅領悟到出嚟嘅哲學就叫做簡容平。嗱，最近我喺內地睇咗一篇文章，講起養生有十大補品，我又覺得非常之有趣，所以借用佢哋同大家分享一下。嗱，呢個十大補品咧，首先係用咗易經嘅天地人嘅三才，所以首三寶咧就係天寶、地寶、人寶。嗱，咩叫天寶咧？同天有關，就叫我哋咧想養生，就得閒咧要出去走走，唔好成日匿喺間屋裏邊嘅房裏邊啊，係吸下新鮮嘅空氣，同埋記住咧多啲曬太陽。原來曬太陽咧都有秘訣㗎。嗱，男人就着數啲，因為曬太陽最好就打大赤啦。咁啊，男人都冇問題啊，女人就麻煩啲，咁啊都要隔住嘅衫嚟曬，除非你去沙灘啊，咁啊着個泳衣，否則嘅話咧你都冇法子啦。我哋就男人咧就冇所謂啦，除手衫打大赤啦，最緊要曬邊個部位啊？就曬你個背脊，因為背脊有個督脈，亦都有兩條嘅膀胱經。咁啊曬嗰度咧就可以能夠令到你身體增加啲陽氣，所以非常之對身體有幫助嘅。咁啊女士都得嘅，因為你問題就雖然唔係打大赤啦，你隔住件衫都曬，但係唔好曬太耐，因為有紫外線啊。你至多曬10分鐘就好噶啦。咁啊然後你就應該係著翻衫啦，因為唔好太陽都有佢嘅傷害性嘅，要小心。咁啊除咗天寶咧，我哋就要講下地寶。嗱，個地點幫我哋咧？其實好多人咧就唔知道咧，其實我哋嘅要貼地氣咧，最好咧就唔好着鞋。所以得閒去海邊走下，去沙灘嚇，除咗對鞋打大赤腳或者你去公園都冇所謂嘅踩啲石仔、踩啲沙，咁啊能夠咧同個地有接觸，可以接地氣。而且除咗接地氣之外，我哋講地寶咧，亦都喺地寶嘅期間咧，可以能夠係聽下啲鳥語花香見下啲綠色嘅植物聽下啲雀仔唱歌各方面咧，呢啲我哋叫地寶。嗱，除咗天寶、地寶，第三寶我叫做人寶。咩叫人寶？梗係同人有關啦。人寶嘅意思咧就話我哋通常要接觸一啲有正能量嘅人。因為如果你係接觸太多負能量嘅人咧，佢哋嘅負能量會影響我哋，令到我哋自己咧身體都充滿負能量，反而對健康係唔好嘅。嗱，邊啲係負能量嘅人咧？譬如話有啲朋友經常向你吐苦水，咁你都要聽下㗎。如果係朋友，但係如果佢向你吐苦水而你又無能為力、愛莫能助，咁早啲彈開好啲啦。因為你聽咗都冇用嘅。聽咗幫到人，又或者聽唔到幫唔到人咧，你聽得越多咧，對自己反而有害。所以多啲同一啲啱 channel 嘅人我哋嘅頻率差唔多，大家聽得咧有偈傾傾得越傾越開心。咁呢啲我哋叫做人寶因為問題就係正能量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嘅。嗱，我哋講三寶咯，天寶、地寶、人寶。第四寶我哋叫靜寶，就係一個人咧，有時要學習同自己獨處唔好成日都要連群結隊豬朋狗友擺埋一齊。有時一個人靜一靜，靜落嚟你好多嘢可以做嘅。你可以你可以打坐冥想或者甚至你聽下音樂一個音靜靜地，咩都唔做，咩都唔諗，坐喺度休息一下。呢個靜咧，其實咧係對身心有啲益嘅。要學習獨處，有好多人好怕獨處，一獨處就覺得自己好寂寞。你學習你自己咧，我哋喺靜嘅時候咧，就同自己個內心有個連結，我哋叫做 inner engineering， 叫做內在嘅工程，同內心有個對話，就唔好成日睇住外間嘅世界。我哋呢啲叫靜寶。呢個係對身體對養生係有幫助嘅。嗱，除咗靜寶之外咧，我哋講下第五寶。第五寶好重要嘅，我哋叫做書寶。書就讀書個書，閱讀
閱讀喺今日呢個年代咧，其實好重要，因為太多人咧太過關注嗰啲視頻啊，睇手機。其實視頻、手機你唔知道咧，文字所傳達嘅信息啊，係比我哋啲視頻傳達就係深刻好多。因為文字寫出嚟，寫個人都經過沉澱，佢寫出嚟啲嘢都有深度。咁而且我哋睇書嗰陣咧，可以能夠啊，我哋有一個好處同視頻唔同，可以能夠點啊？可以掩卷沉思，睇一睇又諗一諗啊，琢磨一下。咁所以我哋講睇書裏邊其實有好豐富嘅智慧。所以我唔要求大家太多時間，至少每日撥翻半個鐘頭睇書，養成一種習慣。咁你必須咧通常一種睇書之外咧，其實係對養生有幫助嘅。講第6個寶叫食寶，同食有關。以前都介紹過大家食啲咩嘢。咁食咧記住唔一定要食素，但係你至少都要多菜就少肉，盡量食多啲粗糧食啲大自然嘅食品，食多啲水果同埋咧就食少啲肉可以能夠保持我哋咧係嗰個健康咧。記住肉係比較酸性多嘅，蔬菜水果係比較鹼性多，鹼性對我哋嘅身體就有幫助。所以你堅持要關注呢個食物我哋以前講過 ，You are what you eat， 你食咩嘢你就係一個咩嘅人。你嘅養生、你嘅健康亦都同你嘅食有關。有句説話都要記住，叫做禍從口出，但係病從就口入。所以好多疾病都係從食物搞出嚟，所以一定要關注平時究竟早午晚3餐係點食法，甚至係減到2餐1餐都可以嘅。呢個就6種寶喎。我哋講嘅第7種寶，第7種寶咧就叫做動寶。呢個動咧就運動嘅動啦。每日都要做啲運動嘅，唔可以話完全坐喺度唔喐喐手喐腳。最好有啲人每日都游水咪運動啊，每日都行山都係運動每日都踩單車亦都係運動。總之你一定咧要每日堅持有段時間要喐手喐腳，唔好成日坐喺度唔喐。唔喐咧，個身體就好多嘢都好似生咗銹咁，嗰啲關節各方面都出毛病。所以我哋呢叫做動寶我哋講係第7個寶動寶。第8個寶咩寶咧？就叫做心寶心臟嘅心。我最近咧喺地鐵站見到有人紋身，我第一次見到原來佢紋身咧紋咗喺佢嗰隻小腿嗰度，小腿嘅左腳嘅外側。好多人紋身梗係紋，哇有啲動物圖案各方面。話呢位朋友嘅紋身呢個男士嚟嘅，紋身紋得好紋咗幾個字叫做咩？叫做心態就決定境界。哇！我覺得好正。佢紋身就問問題，其實我哋今日講嘅心寶亦都係講呢一句説話，因為你咩心態，你就決定咗你係一個咩人。我平常咧，我推廣我從易經嘅領悟到出嚟嘅哲學，就叫做簡容平，即係話做人要簡單，要容易，要平易。咁所以個心態就心態盡量要簡單，唔好搞咁複雜。你越複雜咧，你個人亦都變咗養生都複雜咗。養生其實就簡簡單單咁做人，除咗簡之外咧，仲要容易，就唔好搞得咁艱苦。樣嘢要化難為易，做嘢要容易 take easy。我哋英文一句説話講嘅，要 easy啲，個人咧唔好咁緊張。所以我哋講嘅心態要簡單，要容易，仲有一個要平易。平易就 nice。就要你對人好，其實對人好咧，亦都係對自己好，其實雙向嘅。你對人唔好咧，對人越惡咧，其實咧受害嗰個反而係自己。所以樣樣嘢都平時個心態有個做人活在當下要簡易、容易、平易咧，咁你個呢個心態就決定咗你個境界。你境界高唔高就睇下你嘅心態係咩心態。好我哋講咗8個，睇埋講第9個9個就叫做咩咧？9個就叫做係知寶。知就係知識嘅知。古人有句説話叫做活到老就學到老。想一個人能夠青春常駐咧，其實要保持一啲好奇心，就要好學。
學翻啲嘢，無論你學書法又好，學畫畫又好，學彈琴又好，或者你問題咧增廣見聞，睇多啲有用嘅書咧，各方面咧問題，我哋叫做以前佛陀有個弟子叫做柯蘭咧，叫做多聞第一。孔子講我哋益者三友，其中一益咧就叫做多聞有多聞咧就值得交嘅。所以我哋咧其實學嘢盡量能夠學好，或者你參加啲進修班，參加啲課程學多樣嘢，其實係增加你學攝影都好㗎，增加啲嗜好咁然後你就可以能夠呢個叫資寶，咁變咗9個寶咯。天地人呢個係靜書食仲有動心思9個，最後一個寶緊要，最後一個寶第10個寶叫咩寶啊？就叫做笑寶。做人咧，經常唔好揦埋個口面，盡量要展現你嘅笑容你見到我咧，我有時咧，我以前個綽號年輕嘅時候咧，因為我唔笑嘅時候咧，人哋就叫我做殺人王。但我一笑咧，人哋哇你個樣全個唔同晒，好似個彌勒佛咁樣，成個佛陀咁樣。所以笑一笑咧，成個人都唔同。所以經常保持一個微笑嘅一個面孔嚟對待人，亦都對待自己，對住個面鏡照一照，要微笑一下。呢個笑寶其實唔好睇輕佢，日日都保持一個笑臉對人咧，其實咧你嘅心理嘅養生咧個幫助就好大啦。所以今日就講到我哋講養生嘅10大寶品，希望大家記住，能夠日日活得快快樂樂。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咁歡迎大家分享、讚好同埋訂閱，拜拜。